iPhone3 近年致力推出以藍牙制式為主嘅產品，最近就推出一款 Prefer 音樂分享裝置。佢嘅體積細小，適合用家喺外出嘅時候，以同一個裝置分享音效去到2台藍牙裝置上面，盡情享受高品質嘅音效，同時仍唔會對他人造成騷擾。iPhone3 Prefer 嘅尺寸為48×48×15mm， 重量只係得23 gram， 機身以白色為主，中間嘅功能鍵提供開關、配對同埋連接等功能，上面嘅位置就提供3顆指示燈顯示系統狀態。機身設有電池或者 DC 電源輸入切換、音源輸入同埋 USB 電源接口。用家喺外出嘅時候就可以透過內建嘅250mAh 充電式鋰電池運作。如果喺屋企長時間使用，可以將電源切換至 DC 輸入，再插入 USB 線進行長期供電。另外，機背嘅中央提供磁吸式底座，俾用家將分享裝置貼喺電視或者影音裝置上面。Prefer 支援多種嘅音訊解碼，仲加強接收頻寬，減低延遲。用家可以透過 3.5mm Mic Jack 線材接駁 Prefer， 再轉換至藍牙信號傳輸去到藍牙耳機或者揚聲器上面，即時實現無線傳輸功能。此外 ，Prefer 支援藍牙耳機輸出，可以喺同一音頻同步轉發2個藍牙耳機，方便同屋企人或者朋友一齊分享當前嘅娛樂。廠藍牙 V3.0 Plus EDR 制式，提供高效嘅傳輸速率，而且配對更加簡單同省電。同時 Prefer 支援 aptX 數碼音訊編碼技術，大大加強傳輸高品質音樂檔案嘅效率同埋減低延遲。為咗確保用家可以無間斷使用，分享器支援 Micro USB 直接供電，仲內建250mAh 鋰電池，可以支援大概8個鐘嘅連續播放。隨機仲附送 3.5mm 信號線、RCA 信號線同埋 Micro USB 多種轉換線材，俾用家接駁唔同嘅影音裝置。